Hello，我係 Mike。Hello， 我係 Sylvia。追求生活品味，梗係聽 S&M on Liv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S&M on Live， 由 Sylvia 同埋阿 Mike。大家好。Mike 哥，我哋今次咧就繼續教大家扮靚靚喎。係啊，因為我成日同人講，衫要靚，髮型又要好。一定呢樣嘢走唔甩㗎。Mike哥好多 tips 㗎，譬如一啲護膚 tips 啦、扮靚 tips 啦，都曾經咧喺我哋嘅 S&M on Live 裏邊咧做過㗎。如果大家想知嘅話咧，記住瀏覽我哋咧每一集嘅節目啊嚇。係啊，裏邊我曾教人哋戴眼鏡啊、着鞋、着衫、smart casual 翻工，樣樣皆全啊！我俾你知。今次呢一集咧，其實我哋曾經咧輕輕都講過㗎，不過咧我哋知道咧好多網民咧想阿 Mike 哥咧繼續講得深入啲，所以我哋今次咧重點係講大家嘅頭髮。雖然咧我哋冇乜，所以大家唔使喺度再講我啦。我今次係教大家嘅一啲姐姐們可以點樣令頭髮感到自己更加有活力，同埋點樣打理咯。因為通常行出街，我哋第一件事係咩？唔會望人嘅身㗎嘛，望個頭㗎嘛。所以你個頭個髮型咧，其實好重要㗎。仲有要出入場合，去咩叫波，點樣要梳頭髮。聽下呢一集啦。OK， 我哋咧平時一樣噶啦，我哋攞啲 artist 出嚟討論下，講下佢哋嘅髮型有啲咩。我哋喺從中裏邊學下嘢啦。係啦，你讀舌又嚟啦嘛，開始。首先我哋有 Mike 哥好中意嘅林憶蓮啊，點啊 Sandy？ 你覺得佢頭髮點咧？我一樣嘢我好欣賞阿 Sandy 咧，佢嘅年紀大家都眾所周知㗎啦，都50中㗎啦，係咪？咁你見阿 Sandy 嘅頭髮咧，唔同以前嘅，佢係向前望，佢而家梳嘅頭髮係同佢而家嘅年紀同埋佢要表演嘅衣服好匹配嘅。咁你要發覺咩特色喺度咧？就係佢嗰啲比較簡單，唔會特別拖得好長。佢主要係短頭髮為主嘅，但係你發覺佢短頭髮得嚟，佢可以俾佢加到唔同嘅配襯，例如有啲閃閃啊，加條毛啊，係可以駕馭得到嘅髮型。阿 Sandy 梳得好靚。係喎，Mike 哥講下咧，其實我哋認識當年嘅Sandy 啦，林憶蓮咧就係依然相信嗰個年代咧係一把長頭髮㗎，個波型好大嘅。冇錯啦。但係你見到佢近呢10幾20年，其實冇再即係做過呢個頭髮㗎喎，真係。因為你知道，你後生嗰把頭髮同而家髮質無論如何都有啲變化，唔好夾硬嚟，唔係好似早幾排我咪同你講啲白髮魔女啊、咩魔女嗰啲老碌，就係因為你嘅年紀去到咁上下，你個髮質係冇辦法駕馭到呢啲咁長咁大把嘅頭髮㗎啦。咁所以咧都要多謝佢嘅 hairstylist 啦，就係 Kim Robinson 啦，都幫佢 keep 住咧呢把頭髮咁靚嘅。我相信阿 Kim 都俾咗唔少 advice 啊 Sandy 㗎啦。我覺得大家互相傾下咁。應該一定有啦，好朋友嚟㗎嘛。好，我哋另一個要講下嘅咧，哇就係何超瓊小姐 Pansy Ho 啊，你都讚佢頭髮喎，Mike 哥。係啊，其實我唔係特別讚呢個髮型，不過我覺得 Pansy 有樣我欣賞佢，佢係一個好 corporate 嘅一位 CEO， 佢喺 corporate CEO 嘅髮型同佢要出席一個叫做波場咧，係可以分得好清楚㗎。嗱呢樣嘢大家又要把握到，都記住你係翻工嗰個 look 同你去波嗰個 look 係應該唔同㗎。喂，呢樣嘢應該難唔到何小姐啊！佢細個開始係女強人嚟㗎啦嘛，所以佢絕對知道咩場合係整緊咩髮型㗎噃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你自己記住，你年紀大咗啦，你會唔會梳翻你30年前個波長 look 咧？唔會。冇錯啦，你見到 Pansy 嘅波長 look 都係 keep 住比較短，唔會話長髮披肩嘅，係咪？咁即係話阿 Pansy 知道咗自己嘅長處喺邊度，就唔係再玩嗰啲咁嘅白髮魔女 look 㗎啦。喂，Mike 哥啊，喺呢個場合裏邊仲見到金比喎嚇，比較年輕嘅金比啊，佢嘅波長 look 又點睇咧？你就發覺金比好似真係諗住落 7買嘢咁啦，係冇梳過冇整過，真係啱啱先就咁喺屋企就咁鏟嚟嘅，同佢平時去福臨門食飯，我諗差唔多樣嘅啫。係啊，嗱呢啲我發覺就係話你對自己嗰個叫做由頭到腳嗰個 total look，你就欠缺知識啦。好，跟住另一個人咧，我哋要講嘅呢個髮型咧就係楊紫瓊啊 Michelle 啊，成日都係成為我哋話題之一。佢呢把長髮咧，有時好有時壞嘅噃。梗
梗係啦，因為而家阿 Michelle 係國際巨星，佢駕馭嘅衣服 designer 全部可以話齋次次唔同，所以咧佢想要個變化就起多啲嘅話咧，就要靠把頭髮啦。咁你發覺咧，阿 Michelle 每一次咧，佢中意玩把長頭髮嗰時候咧，就係俾佢嘅感覺，佢仲有啲少少潮水嘅，硬係有啲攰嘅感覺。所以有時咧，佢就要靠啲假髮咧去維係住㗎。不過有時啲假髮都出事㗎噃。係啊，所以我去外國嗰班 hairstylist， 我諗未必點樣知道點樣處理亞洲人嗰啲 look 咯。係啊，除咗呢把金頭髮之外咧，哇！呢個劉海嘅直髮咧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，米哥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劉海嘅秘訣係乜嘢咧？如果你過咗一個 certain age， 例如話55以上嘅話，盡量劉海之餘，出邊唔好長髮披肩。咁咧，你就有機會梳得靚啦。咦，即係佢呢一個 look 啦。嗱，即刻個樣唔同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話俾你聽，劉海冇問題，記住劉海同你出邊嗰把頭髮個長度咧，你哋一定要把握得好好。明白啦，就唔好披頭散髮。冇錯啦，如果你劉海就最好。一過咗55，你哋特別要小心。雖然你想我戴假髮啫嘛，假髮都唔適合你啦已經。明白了。跟住我哋見到有舒淇啦，呢一張相大家記得啦，早排喺呢個康城影展裏邊影到㗎。咪個鬧佢個頭髮啊！梗係啦，阿舒淇，因為我諗執行李執得快，佢都冇知自己諗住嗰晚個頭髮點樣，佢真係將個髮就屈入去，就叫做髮型咯。嗱，呢啲叫做冇準備啦。阿舒淇嗰次可能走得太急啦。喂，咩哥，佢都差唔多大約50㗎啦。係啊。咁但係佢好多時出席啲影展咧，佢都係一頭長頭髮，佢會唔會有老 feel 咧？你開始其實你冇發覺阿舒淇每一次留晒長出嚟都有啲攰㗎。哦，你 feel 到嘅嚟緊，你冇得呃人，你年紀始終係嚟緊啊嘛，所以可能要開始剪短少少，要換剪短，同埋如果唔係嘅話，佢一定要 set 頭，即係有少少 curvy，俾翻少少叫做 volume 大家啦。嗰個髮型個人嘅精神差好遠㗎。OK，睇下啲小朋友先。好啊。我哋有許欣怡啊，即係柏安妮女女啦。早排呢個頒獎典禮裏邊咧，就着咗一身 Chanel 啦。但係你鬧佢嘅頭髮啊嘛。呢個髮型咧，我諗佢真係落樓下7嚟㗎。咁你 OK 啦。點解你發覺下邊係 Chanel， 上邊就咁樣？我都唔知佢想create一個乜嘢嘅 look， 所以我話你哋呢啲唔識去做呢啲髮型嘅話，你揾一個 stylist 幫你執一執啦。跟住有林文晶啊，由頭到腳都好精靈㗎。阿晶妹都俾我感覺呢個好似有啲封神榜嘅 feel 咯，即係好似有啲妖精啊、哪吒妖精、蚌精嗰啲咧，佢上邊同下邊咧好似都全部唔襯㗎。所以我話俾你聽，你揀到件幾靚嘅衫都冇用，你個頭梳錯真係敗筆咯。跟住我有嘉玲姐，冇嘢錯咯啩，成日去幫嘉玲姐就冇錯啦，不過梳計呢樣嘢啦，嘉玲姐仲喺度摸索期，因為我發覺每一次阿嘉玲姐梳計咧，佢前邊嗰一筆咧都出事㗎，好扁啊，冇辦法令到阿嘉玲姐嗰個叫做嗰個人嘅輪廓更加突咗出嚟咯。即係反而憔悴咗。係啊，所以留意下前面嗰撇要梳高少少。冇錯啦。跟住我哋有余香瑩啊，嗱，我記得你讚佢嘅首飾啦，同埋件衫 match 得好好，個頭得唔得咧？個頭就俾我咁啊，因為阿余香瑩個頭比較細啊，個頭唔算大，所以咧佢梳啲咁貼頭嘅妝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佢輸蝕喺個紅地氈裏邊咧，其實佢出唔到位嘅。衛詩雅影后啦，作為呢個頭應該佢都刻意經營㗎啦，但係你都彈喎，好似。梗係啦，佢頭髮後邊梳到好似啲魷魚鬚咁突晒出嚟，唔靚同埋唔 glam 啊，同埋後邊啲色唔同咧，好乾啊，覺得乾啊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咪話，如果你真係影后嘅話，其實你有樣嘢香港呢幾年少咗人做，其實呢叫做 hair pieces 係可以成個黐上去㗎。你去日本買日本啲 hair pieces 靚到不得了啊！我哋可以有一集講下。好啊，好啊，跟住我哋有阿 Sa 姐喎。阿 Sa 姐咧，即刻要吞口水。我要吞翻啖口水，因為點解咧？佢真係唔知自己已經40啦，40加啦。咁所以嘅話，唔好再梳呢啲咁嘅少女長頭髮，對一個40加嘅女士嚟講咧，有少少好勉強咯。同埋特別襯翻呢件 Balmain 嘅晚禮裝咧，就嗰個 contrast 太大啊！唔好玩啦，上邊扮少女，下邊又扮呢個成熟女人，即係上先好乖乖啊！好，呢個黃丹妮咧，我哋上次講過啦，呢個頭髮真係有啲問題。嗱，記住我都要講切記，
如果自己個輪廓面型唔係好標好突出嚟，或者啲好似少少鬼妹仔嘅，你唔好梳呢一啲咁短嘅女士頭髮，因為梳出嚟你真係成個傻婆咁。真係要個樣好型格啲人先好即係整呢啲頭髮嘅。你唔好以為佢做過模特兒就代表佢乜嘢妝都得，其實係錯㗎，完全大錯。你個髮型係要跟你個自己嘅輪廓要成正比嘅。咁啊，陳法拉個輪廓襯呢個頭髮都係扁啊，法拉。我發覺你俾翻少少 volume， 未必喺面上邊，或者你周圍梳翻高少少咧，個人更加俾我感覺有少少梳起佢咯，有少少活力。我唔知點解呢一次咧，俾我感覺法拉咧，俾我感覺都係俾個好留唔到個深刻嘅印象俾我咯。風塵僕僕太趕啊，冇時間。好，我哋睇下啲港姐啦，馮盈盈 FYY 啊，點睇啊呢個頭髮？我諗呢個咩頭嚟㗎？就留咗一條應該魷魚鬚出嚟，就叫做髮型，真係冇 set 咯，真係冇 set 咯。好似阿莊子璇都係冇 set，於是佢就整咗個公主嘅後冠，咁就叫係啦。你哋記住自己 set 好頭先入去 TVB 啦，因為嗰邊啲人係唔識 set 頭㗎。所以頭係好緊要嘅，好緊要㗎你哋。今集咧，我哋就由大家去講下啦，究竟一個乜嘢嘅髮型可以幫到大家咧？由我哋日常生活開始啦，去講啦，甚至要去一啲飯局啦或者 party 嘅時候，點樣去處理呢樣好緊要㗎噃。嗱，唔好話我哋淨係識講明星，我特登揀一啲髮型係同唔同嘅一啲女士姐姐，睇下邊個你覺得中意嘅話，你可以考慮下。我哋呢啲髮型咧，其實唔易打理，唔困難㗎。嗱，咪哥，我知道咧，你成日話啦，即係50歲之後咧，就盡量唔好長髮。所以首先帶嚟嘅咧就係一連串嘅短頭髮。冇錯。但係講真啦，短頭髮你又容易講啊。喂，面型係咪個個短頭髮都啱咧？嗱，睇下以下一啲例子咧。好。嗱，我揀呢啲咧髮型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叫百搭。呢位姐姐雖然個面型比較闊少少，其實呢種髮型咧，基本上咩髮型乜嘢面型都可以梳到㗎。真嘅，因為點解佢短，同埋佢短得嚟上邊係有 layer 嘅。你見到其實呢位姐姐係冇染髮，我見到裏邊有白頭髮，不過佢梳得佢剪得個型好靚，所以呢啲咧唔容易即係唔困難去打理嘅。你記住，只要上邊個 volume 留翻長少少，萬一你嗰晚要去參加一啲宴會或者做奶奶，你只要揾人同你梳一梳前邊上邊嗰啲頭髮咧，哇！即刻有啲星味嚟添喎。明白了，但記住要化妝咯。咁啊，梗係啦。跟住呢個咧？嗱，呢個就出名咯，呢個就 Connie Chung 係美國首位嘅華人嘅 anchor， 即係新聞嘅報導員，好出名。嗱，佢係中意點樣咧？啲頭髮比較留翻長啲，不過你冇留意到，佢啱啱喺下巴咁嘅長度。呢個位置。冇錯啦，你呢個髮型，我就講你50+以後梳唔會出事。不過你留意到佢做咗 colour 㗎，佢有咗少少嘅 layer， 俾人感覺啲頭髮個層次更加適合啦。所以 colour 都好緊要，好重要啊。係啦，喂，呢個咧，我覺得好難做嘅呢個頭髮。點解咧？唔知咧，好難 handle，同埋唔係個個啱咯個面型。因為你留意到佢係 set 咗個頭，點解咧？佢做咗個叫做攣嘅感覺，長地。不過我好欣賞呢一個髮型嗰個長度，因為比第一個髮型嚟講咧係長翻啲㗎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俾你更加多嘅 leverage，可以俾你去玩 set 頭。萬一你話我成日要去波長嘅，我成日要去應酬嘅啦，呢個頭髮好好啦。點解咧？你好多時候夠長度，俾你嘅 hairdresser 去玩唔同嘅攣度。大攣、小攣、長攣，好適合喺波長出入。記住，我仲預翻嗰2粒個耳仔嘅個長度，我乜嘢 bling bling， 乜嘢鑽石都俾人睇到啦。呢個髮型咧有啲少少師奶 feel 㗎啊，咪睇下你點樣 set 啦。係啦，你冇講錯，你記住 set 嗰個師傅嘅功力係好影響到呢個頭髮㗎。但係我唔係日日 set 頭㗎嘛，咁我平時個 look 點咧？哇！咁你咪叫嗱，你中意嘅話，其實我係你哋嘅話，會電微攣咯。哦 ，OK。本身有微攣嘅話，咁你又唔會似師奶嘅。你話你一層過咧，
耷晒落嚟咧，就有機會啦。但係微攣就唔係話大攣。冇錯啦，然後你去到嗰晚，我有參加舞會，我要去見人，我先去 hairdresser set 翻個頭 set 行佢。呢個長度好適合一啲50加嘅姐姐㗎。反而我中意呢個喎，咪哥。點解咧？好時尚感啲咯。嗱，呢一個髮型特登我點解挑咧？就係好適合一啲我仲要去做翻工嘅，可能我係律師咧，我可能係 CEO，可能我係 CFO。嗱，呢個頭髮非常之適合一啲依啲嘅女士、女強人啊，事業型女性。不過你唔好睇少喎，呢個髮型如果你稍為夜晚黑，只要落少少 gel 搞一搞，呢個分分鐘去上台頒獎都得嘅喎。我覺得呢個藍色個頭先有講嘅。係冇錯。係啊。咁但係你記住，我中意點解我揀呢個咧？我欣賞呢個髮型個顏色。哦。佢唔係太黑，但係佢亦唔係古靈精怪喎。呢個色絕對係入得去 corporate boardroom 嘅，亦都或者你去波場冇人會笑你。所以顏色好重要。好重要啊！呢個錢係要使㗎。喂，呢個顏色都幾好喎，我好中意。同埋呢個 cut 都好似容易打理。呢個就容易打理啦。你話真係，哎呀，唔好搞咁多嘢，我唔要攣嘅，我要直嘅。嗱，呢個就非常之好。我中意呢個顏色，呢個叫做栗子chestnut 嘅灰，唔係啡地。你見到有少少紅，但係佢唔係紅嚟嘅。嗱，佢剪到啱啱先，你記住，你話我唔想要，我想後生啲嘅。嗱，留音留呢個長度係 perfect。同埋唔好全部一個音，反而係斜音啦。其實俾人感覺仲精神啲啲，同埋容易打理。係啊，咁樣咧係成日都要一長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同埋呢個長度啱啱線啦，唔會話令到你哎呀點樣都非常之適合。所以我話特登揀呢啲髮型同埋長度，等我哋啲姐姐可以參考下㗎。乜哥，我哋先講完話唔好剪呢個音，你又俾呢個音嘅？我唔係俾你睇音啊，係我俾你睇啲顏色啊。嗱，呢個 highlight 我就好中意啦。嗱，你做咗呢個 highlight 嘅話咧，就會俾人感覺一撇嘢咯。呢個有層次感得嚟，you know what？睇起嚟啊，最低限度後生10年啊！呢個相對係比較年長大少少嘅，冇錯啦，auntie 嚟嘅。係啦，呢個髮型有啲咩？呢個髮型有咩特別咧？就我特別揀個顏色咧，係比較上深啡少少啦。我就唔會走去 chestnut 嗰邊，因為呢啲感覺咧更加有少少莊嚴嘅感覺。不過你睇下佢個長度同埋佢兩邊嘅耳仔個位置咧，呢個俾人感覺唔難打理㗎咯。OK， 講咗咁耐咧，都同顏色有關啦。跟住俾咗一個例子我哋喎，就係阿葉柳呢個例子。係錯嘅，我都識講啦，因為佢個顏色有問題啊嘛。問題喺邊度咧？好多陣時我要咩色啊？黑色，我要咩啡色？一個色，嗱呢個就後果。零零舍舍覺得個人冇咗嗰個叫 dimension， 冇咗個層，好實啊，同埋好假。所以我發覺啲姐姐過咗，比如話呢個50加之後咧，其實好適合有多少少 dimension， 因為你唔使成日化妝，反而個頭髮你俾咗顏色你，覺得個人好精神啊！真㗎，染下色快啲。你反而話啫，我少少口唇膏咁啊已經夠㗎啦。我可以我唔化啫。林鄭一樣係乜嘢？一個通一個顏色，個人俾睇嚟感覺有啲攰啊。OK，有啲攰嘅倦意咧，其實對一啲50加嘅姐姐嚟講咧係蝕底㗎。所以一啲 bad example 就係啦，冇錯。不過咁啊，Mike 哥頭先你講咗全部短頭髮啦，其實有啲人咧依然係中意長頭髮。如果佢真係想長頭髮嘅話，有咩好介紹咧？兩樣嘢，第一顏色，第二仲要嗰個叫做曲度啦，即係個 curve 位啦。嗱，你見到我揀呢個頭髮咧，係有少少啊，巴拉巴西當年個頭，不過冇咁極端，係，同埋佢個長度啱啱先喺個頸度個位置咧。even 都佢個年紀，呢位姐姐你知道都有50加啦，或者你唔會覺得特別佢喺度扮靚妹咯？係咪啊？係，所以我發覺你哋如果要話要我點樣都要長㗎，我唔可以短嘅話，試下玩呢個長度。不過 make sure 你喺剪完頭髮之後，叫佢做一個 perm 咧，係好 soft 嘅 perm。不過記住咧，即係呢一類嘅話咧，你個頭如果好厚嘅話，都要剪薄少少，如果唔係就好大嚿㗎咯喎。如果你係天生咁好彩咧，可以偷薄嘅話，我恭喜你啦！嚇！真㗎，唔係個個女士都得㗎。OK， 如果你係嘅話，個 hairdresser 會幫你 handle 嗰個偷薄嘅嗰個情況。不過咧，去到咁上下年紀，頭髮就冇以前咁
咁多㗎啦，咁厚㗎啦，係啦，冇錯。你見到呢個髮型嘅話咧，你見到仲有啲灰嘅頭髮，不過你 know what？你一 set 到嗰個一個叫做一個 perm 一個 soft perm 啦，即刻成個人咧係有晒精力、有晒活力翻嚟㗎。所以其實你一定要咧唔好塌嗰啲頭髮，係啊，有少少 wave 咧就令到你個人咧會係比較精神啲啊咁樣樣。嗱呢啲頭髮嘅髮型，如果你話唔係上台啦，一般你只到去波場，其實都已經夠㗎啦，應付到㗎啦，你唔需要特別話，除非你中年好聲音，我冇辦法講啊嗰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下紮頭啦，咪哥都好緊要㗎。你識唔識紮頭㗎？嗱，佢俾一啲 good example。冇錯啦，我成日同佢講，你啲佢話啲明星點解成日淨係識梳長一個 length 冇嘢睇？嗱呢啲計咧就係我成日講話齋，唔係叫做婆仔計啦。呢啲計係有型有款出到嚟㗎，同埋呢啲都係亞洲女士。不過你話齋邊有咁多頭髮？不過你知唔知有啲計係假㗎？喂，你去日本啊嘛？冇錯啦，其實喺日本裏邊咧，逢親梳呢啲和服嘅啲髮型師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帶埋嗰個假嘅髮去幫嗰個女士梳上去㗎。所以如果你有啲特別嘅 occasion 啊，我做奶奶，我要做乜嘢？我要特別一個靚計，我贊成你哋去日本喺邊度買咧？百貨公司有得買，係成個計，佢幫你試埋妝嘅添喎。所以下次去日本咧，唔好淨係買嘢食啊，買化妝品或者係買衫，記住不妨行去呢個頭髮部門。冇錯啦，貴嗱我俾貴係貴啲嘅，不過佢啲假髮日本假髮係好靚。同埋你可以 match 翻自己顏色。係啊，冇錯啦。所以記住呢樣嘢係 very good idea 嚟㗎。好，最後我哋要講下啦，近呢幾年咧，大家好興㗎啦，就係話喂。我唔想染髮咯，我中意係 natural 咯，自然美、白色都自然美㗎。冇錯。呢方面有啲咩 tips 啊，米哥？嗱，你見到我揀一啲特別為大家一啲叫自然美嘅灰髮嘅髮型咧，你會發覺都係用翻一樣嘢，頭髮嗰個長度唔好去得太過長，啱喺耳仔裏邊咧，呢啲咧咩年紀去到60加、70加你都梳得到，仲要佢話齋做個 soft perm 出嚟嘅人咧。你乜嘢色嘅頭髮都令你覺得有活力嘅。係啊，你見到咧，無論咩年紀都好啦，你拍頭髮全部白都好啦，你 perm 咗咧，其實出嚟嘅感覺真係會精神啲嘅。冇錯，嗰啲叫微電 soft perm， 唔係叫你電到攣晒嗰隻啦。你見到我揀幾個髮型咧，雖然好簡單，裏邊有啲 cut， 不過你見到全部嘅 cut 到個型，同埋有時我盡量，我希望啲人露耳仔，呢啲點解？露咗隻耳仔，嗰啲係晚福嚟嘅。耳仔係60之後嘅晚福，俾人睇下你幾有福氣啊！同埋我嚟扮你啲靚靚耳環。冇錯啦，我啲 bling bling，我啲乜嘢鑽乜嘢翡翠，如果你想戴又得，你話我唔戴又得，露少少耳仔。有少少青春味道嘅。講到銀髮一族咧，最近大家留意嘅咧，當然有葉童姐姐啦。話呢一把頭髮咧，都會令到佢咧增添咗佢一種個人嘅魅力啊！梗係啦，你見到阿葉童每一次佢梳呢啲短頭髮咧，俾人感覺好有自信喎。我唔需要為咗邊個染髮，所以我好欣賞阿葉童呢一個叫做銀髮族嘅感覺。不過你有冇留意到佢 keep 嗰個長度同埋 keep 嗰個叫做型咧？真係有型可言嘅喎，我諗佢都剪得好密下。係啊，佢唔係就話真係短咪短，銀咪銀咯。佢剪得好密下嘅。係啊，不過你記住，你 keep 短頭髮嘅話，你真係要轉，可能好似我咁3個禮拜、4個禮拜一次㗎，要剪㗎，即係要比較勤力少少。冇錯啦。好啦，跟住當然仲有葉倩文啦 ，Sally 葉啦，哇！佢呢一個咧，尤其是佢而家跳快歌咧，趁住佢呢個白頭髮咧，好有動感㗎，唔知點解咧？我覺得。你有冇見到阿 Sally 呢個頭髮同頭先我哋介紹嗰啲銀髮嗰啲髮型好相似啊？係。全部得嚟有唔同嘅 shade 之外，仲要有唔同嘅，又有 curvy， 有啲微嘅perm 嘅電，完全配合到出嚟幾舒服，幾自然，俾人感覺。即係有種親和力得嚟，不過 you know what 有啲腥味嘅。所以銀髮一族咧，其實都有好多變化嘅，只不過咧你識唔識得去搞嘅啫。咁希望我哋今集嘅節目咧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希望你可以做一個靚嘅奶奶，可以做一個靚嘅姐姐。如果你有啲咩問題，可以留言俾我。不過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呢個Facebook 同埋 IG 哦。仲要俾個 like 我哋喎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呢個節目。分享係啦，分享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節目。如果你中意今集嘅節目嘅話，可以喺影片嘅下方撳一撳嗰個 Special Thanks 嘅掣，咁可以支持我哋啊。又或者可以透過以下方式繼續支持我哋，包括有 PayMe 啦，有 PayPal 同埋有轉數快。我哋會繼續努力做更多好嘅節目，答謝大家。下次見。
大家亦可以重溫我哋 S&M on Live 多個精彩嘅節目，同埋介紹多啲朋友睇下我哋嘅節目，仲有我哋嘅 channel。多謝你哋啊！